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今日我要同大家介紹咧就係 RE1:18高達潛行者 Gundam Build Driver 外傳 Genius Headlight 嘅白龍高達。咁呢一隻白龍高達咧就係高達潛行者入邊以龍飛作為原型，再用1:18再還原出嚟嘅白龍高達啦。佢呢部白龍高達咧就可動咧唔錯嘅，因為受益於新嘅 RE1:18呢個新系列。咁我而家就示範一下呢部白龍高達嘅可動同埋點樣變形啦。OK，咁首先啦，見到白龍高達其實佢配備俾大家嘅武裝咧都唔係好多嘅啫。咁最主要都係光速步槍啦、盾牌同埋光速軍刀特效件嘅。咁你亦都可以見到背面咧就有導彈掛載啦，同埋兩支燃料管。咁可以玩嘅配件咧就唔太多嘅。咁都要受益於佢冇咁多配件嘅關係，咁就令到呢一部白龍高達咧嘅繁重感少咗，咁就扭起上嚟就亦都比較方便同埋簡單嘅。首先咁我哋睇下佢個頭部啦。咁頭部咧就大家就要小心啲啦。其實佢都幾鬆下嘅，你見到咧輕輕掹就可以掹到個頭出嚟啦。因為佢呢個 design 咧就同以往嘅1:18啊，或者就算 HG 都好咧，都係有啲唔同嘅。咁佢呢個位置就整得係比較鬆啦。咁所以扭嘅時候又如果太大力就會成個頭掹起身嘅。可動方面咧就都唔係話特別出色嘅。咁啊左右扭動啦、上下啦就冇二重關節咁多啦。咁基本扭動係 OK 嘅。好，咁啊到手啦。咁手咧就抬手啦，都達到1:18應該有嘅可動性啦。咁轉手啦都係可以轉到嘅。咁受益於佢變形嘅關係咧，佢肩胛咧係可以做一個比較誇張嘅幅度嘅。你都見到可以非常高嘅向下啦。而呢個肩膊嘅連接位因為佢變形嘅關係咧，亦都有一定程度嘅向下延展嘅，不過就唔可以向前後延展啦。好，咁啊手啦，咁手嘅關節位咧都可以做到超過90度嘅彎曲噶啦。咁啊手拳頭方面啦，拳頭方面咧都係以替換手方式去替換唔同嘅造型啦。咁就冇太多特別嘅關節嘅。咁啊另一邊隻手咧，咁佢嘅幅度咧同樣都係相同嘅。咁跟住呢邊咧就因為有盾牌嘅關係咧，咁所以佢個抬手幅度咧就比較少啦。而且佢嗰個盾牌設計咧都唔係好複雜嘅啫。咁就盡水個卡扣，而卡扣就可以向下嘅，跟住咧就可以扣翻住落手嘅呢個黃色部件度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注意啦，佢呢個卡扣咧就唔係好實正嘅裝位設計啦，咁就輕輕卡入去就 OK 噶啦。咁啊如果扭得多咧就有機會鬆嘅。咁就再睇下腰部啦。咁腰部咧佢因為礙於佢有變形嘅扣啦，呢個反而就害咗佢嘅，令到可動咧就唔太大嘅。咁左右輕微擺動就都已經係佢極限啦。如果你要前後咧，基本上咧因為佢有重重嘅關節扣緊咧鎖死咗，所以就好難做到前傾嘅動作啦。咁啊到裙甲啦，咁啊側裙甲呢兩邊係可以旋轉嘅，前裙甲都係獨立做到分件嘅。咁股間機呢度咧亦都可以打開。咁後裙甲啦，咁後裙甲咧係一件獨立件嚟嘅，就冇任何可動可言噶啦。咁啊到腿部啦，咁腿部咁留意到啦，佢呢個腿部咧都係類似而家新生 XG 嘅造型咁樣十字雙重關節嘅。跟住踢腿向前踢咧都有一定程度嘅幅度嘅。咁但係打橫嘅話咧，就因為咧有其他干涉咧，就只能夠去到呢個程度嘅。咁啊膝關節啦，咁膝關節咧都係有二重關節嘅，都呢個擺動都 OK 可以接受啦。跟住就到小腿啦。咁小腿咧佢就冇乜太大嘅細節嘅。咁佢只能夠小腿呢個前裙甲向前向後。咁腳掌接地咧方面咧都 OK 嘅，不過咧就因為佢 design 腳掌咧比較纖有問題咧，咁啊接地就唔係好良好嘅。咁但係佢個幅度咧係 OK 嘅，左右移動啦，前後啦。咁前後咧仲係二重關節，你可以合緊佢個腳掌啦，咁啊擺出一個更加可動感嘅姿勢啦。咁但係呢個姿勢咧亦都係受惠於佢變形嘅關係，所以先至有咁動感嘅雙重關節啦。咁啊睇下背包方面啦。咁背包方面咧，佢就都有多重設計嘅。咁首先啦，呢一度咧係可以獨立上下啦。咁呢度見到燃料槽咧，都係可以獨立轉動嘅。咁再去到推進器部分咧，亦都係有一個獨立嘅關節可以自動擺動嘅。咁而去到機翼嘅部分咧，除咗可以旋動之外咧，亦都有90度嘅垂直摺疊嘅。咁導彈咧亦都可以旋轉嘅。咁就所以背部嘅 detail 咧係比較豐富嘅。咁因為都係受益於佢要變形嘅關係。好，咁我而家咧就示範一下俾大家睇。咁佢呢個白龍高達係點樣變形啦？OK， 咁與其話呢個白龍高達係變形，咁其實應該係分離合體變形就比較貼切啲嘅。咁首先白龍高達咧就同龍飛係一樣嘅，咁就都係其實就係上半身加下半身合體嘅變形機關嘅。咁我而家首先就示範一下佢點樣分離同埋獨立變形啦。
咁首先咧，大家就將上半身同下半身分開先啦。咁首先你可以掀起佢先嘅，將上半身呢個後前胸同埋機手咧先掹出嚟，然後咧將成個機體再向上抽出就可以㗎喇。好，咁下半身嘅變形咧就比較簡單嘅，咁咧就先對正返個中幹軸啦，然後將側裙甲向前，跟住將大腿打橫，然後咧將腳掌合攏，再向內收緊。咁佢呢度咧就用後腳踭做一個發力位嘅，跟住再將大腿擺出少少肌翼嘅姿勢，咁樣咧佢就已經完成咗一個基本變形㗎喇。咁如果你要用到連接件咧，就可以用呢個圓形嘅連接件啦，咁就可以扣實入去嘅。OK， 好，跟住咧就到上半身啦。咁上半身就比較複雜嘅。咁首先咧就要將盾牌同埋槍咧先攞落嚟先嘅。咁同時咧，我都建議大家咧可以換咗做兩個拳頭嘅造型手先啦，咁就方便一陣間去變形嘅。OK，咁首先咧就將背包啦，咁就整起身先啦，然後咧就再將翼咧90度摺疊起嚟先嘅，跟住咧推進器呢度咧就同機翼咧就似一個水平狀態，跟住再將尾翼咧向上，然後咧調整好燃料槽嘅位置，跟住再將呢個上半空咧向後，然後咧再將前心口嘅紅色機手咧就拉出。跟住咧就小心啲啦，呢個步驟，跟住就將光束步槍嘅呢個後邊呢個位置咧對準呢個白色呢個位置嘅，再將呢度咧佢呢度咧瞄準器咧就可以有個掀開嘅設計嘅，你將呢度打開，再將呢個位置咧攝翻落去灰色嘅呢個位置度。咁咧，佢因為呢度都比較滑，因為佢呢個關節咧係唔係一個比較直嘅位置啊，咁所以咧你施力嘅時候咧要有一定嘅點去固定佢啦。你會聽到啪一聲嘅，跟住咧再將佢呢一度咧再卡翻入去，然後咧再將呢度咧向後拉啦，跟住咧就小心啲將呢個肩胛向下變成咁樣，然後再小心將呢度咧再向下。咁記住啦，呢度咧你必須要先將呢個上胸甲咧褪後咗先嘅，如果唔係咧佢就會乾涉嘅。跟住再將呢個肩胛向後扭啦，咁又變成呢個帶有準星嘅位置咧，咁啊水平狀就 OK 㗎啦。咁隔離咧都係同樣嘅啫，小心啲扭動啦。跟住再將佢向後扭啦。跟住咧，最後咧就先要將步槍個位咧就再對準扣翻上去嘅。然後咧，槍柄咧，跟住再將盾牌呢度咧扣翻落去黃色嗰個位咧就 OK 㗎啦。咁啊，再調整一下導彈個位置啦。然後咧，如果想用支架嘅師兄咧，咁就可以用呢粒件將呢個筍位咧攝入步槍嘅呢一個位置度，再攝翻落個支架位置，咁就 OK 㗎啦。咁基本上咧，白龍高達咧就係龍飛以高達化而出嘅一部機體嚟嘅，咁你可以見到分離狀態下咧就係咁樣噶啦。
咁有興趣師兄咧就可以買翻去試下玩啦。